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中佬玩物養志啊！今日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手錶上面一個滑動尺嘅功能啊！當然啦，手錶上面擁有滑動尺嘅手錶咧唔係咁多嘅，而最出名嘅當然係 Breitling 嘅呢個 Navy Timer 啦。可惜啦，即係我自己嘅手頭上係未有呢一隻錶啊！我呢隻亦都係我一隻心儀嘅手錶啦。喺咁多年嚟咁多款式裏面咧，其實假以時日啦，呢一隻都係我一隻其中一隻嘅目標手錶嚟嘅。到時咧，遲啲可能我都會購入一隻嘅。咁啱就係上次喺日本嘅時候咧，就以一個好優惠嘅價錢啦，就買咗呢一隻Citizen 嘅ProMaster 嘅 Nighthawk 啊。佢亦都係有呢一個滑動尺嘅功能嘅。咁呢啲滑動尺嘅功能咧，通常以往好多賣手錶啊，甚至乎賣 Breitling 嘅 Navy Timer 嘅一啲講者啦，未必會分享到啊。就覺得隻錶哇有好多數字喺度啊，好 rush 啊，然之後就好似好多功能咁。但係實際上咧，有幾多人係真係識得用呢一個滑動尺咧？唔係咁多嘅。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幾種使用呢個滑動尺嘅功能啦。當大家一個小知識嘅分享啦。亦都唔好嘥時間，我哋依家開始。首先咧，喺使用滑動尺之前咧，有幾樣嘅 principle 啦，即係主要嘅要點咧，要同大家分享下嘅。見到就嗱，其實滑動尺嘅手錶咧，佢有個內圈啦。內圈係固定嘅，由1、11、12咁樣一路去到90，其實就代表咧1至100嘅數目字嚟嘅。大家亦都係佢內圈係固定啦，而外圈咧係可以旋轉嘅。譬如如果係 Breitling 嘅 Navy Timer 啦，就係手動轉啦。而呢一隻 Nighthawk 咧，佢就係用一個有一個按鈕啦，就去轉動呢一個內圈，而佢係外圍，入面呢個內圈咧就固定，出面咧呢一個外圈咧就係以轉動嚟做一個對比嘅。另外就係其實呢一個所謂嘅10啦，外圈嘅10，內圈嘅10，其實大家要有一個即係要記住佢可以代表1或者100或者10。自己去對，有啲細數啦，譬如11啊，當然可以係110啦，或者1.1啦。大家要用少少 common sense 去代入呢件事嘅。因為咧，始終佢並唔係一個計數機啦，佢唔係一個精密嘅，太過精密啦。有陣時係會可能喺製呢一個圈嘅時候，外圈嘅弧度同內圈嘅弧度啦，或者印刷上面咧，係有少少偏差嘅。我有陣時我亦都係要將就下啦。就係咧，可能係一個未必一個好準確嘅一個數目啦，可能只不過係可以計到一個小數點後一個位啦，兩個位咧，亦都我諗係太過精密咧，就對於佢嚟講咧係有難度噶啦。所以咧，始終係有少少係估算啦。大家會即係用一個估算嘅角度去使用呢一個呢一個滑動尺咧，係會比較即係個感覺會良好啲嘅。首先第一樣就介紹下點樣做一個乘數啦。乘數咧，其實乘就兩個位唔需要上下對調噶啦，即係譬如3乘5同5乘3都個結果都係一樣嘅。所以咧，喺呢個外圈同埋內圈咧係嗰個擺位係冇咁分別嘅。首先我哋見到內圈喺10呢度位，佢都係特登咧用少少白底去 highlight 嘅。因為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基準啦。譬如我想計一條數，譬如我想9乘5咁樣，大家背乘數表都知啊，9、5、45，我哋將9去對準喺呢一個喺外圈嘅9咧，就對準呢一個10呢個位。然之後喺內圈咧就揾翻5咯。
咁5就喺呢一度啦。咁大家見到咁喺外圈就會指住一個45，咁其實咧就等於呢一個結果啦。咁咧就係呢一個外圈嘅9乘內圈嘅5就會係45。當然如果係90乘呢一個50嘅話咧，咁當然啦就係呢一個可能係4500啦。咁啊自己要用少少 common sense 去演化呢件事，又或者係50去乘9，咁咧就即係450啦。咁啊大家就係要用少少幻想去 common sense 去演化呢件事。咁呢一個咧就係乘數。咁講完乘數之後咧，就講除數啦。咁除數咧就其實個理論係一樣嘅啫。咁例如啦，我想呢一個譬如我想15除3咁樣，咁我哋首先咧咁就反而就係外圈同內圈啦，就係揾15同埋3啦。咁譬如我哋呢一度係3啦，喺內圈揾到3啦。咁我哋轉動啦，咁就15同3。咁當然啦，如果15除以30咧，咁大家會知道2啊。咁個答案喺邊度揾咧？咁咧就去翻呢個10嘅位置啦。內圈10嘅位置。咁可能我分子分母調轉咗啦。咁其實咧就應該係嗰個我哋睇翻呢度啦。30、15當呢一個係分母，呢一個係分子。咁其實就除開即係1/2。咁嚟到答案呢一個位啦，就係5。咁其實就應該係0.5咁解啦。咁當然啦，如果調翻轉頭，我哋用外圈嘅30去除翻呢一個分母嘅15啦。即係個分母就係呢一個15。對翻準啲先。分母係15，而外圈30。咁我哋睇下去翻10呢個位，冇錯啦，除咗出嚟咧就係2啦。大家就會睇到呢度。咁呢一個就係乘數同埋除數嘅一個示範。咁當然啦，大家可能有啲如果小數點咧，呢啲除得咁工整嘅，咁大家就可能係用一個約摸嘅數去研究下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做一個就係一個kilometer 啦，同呢一個英里同埋海里嘅一個對數嘅。咁大家要知道啦，海里嘅通常就係啲航海嘅計算咧，船隻嘅速度啦，同埋航海嘅距離啦。咁英文就係呢一個啦。咁而英里咧就係我哋依家好多時，譬如我哋揸車啦，咁香港咧通常都係會用呢一個千米或者公里啦，即係呢個 km kilometer，咁去量度嗰個速度嘅。咁但係可能喺一啲歐美嘅地方咧，佢個儀表板咧仍然係用緊呢一個英里嘅。咁如果揸遊艇嗰啲咧就可能就要需要用到呢一個海里啦。咁其實咧喺呢隻錶度咧係有得換算嘅。咁我哋就睇翻點樣換算啦。咁其實喺手錶上面咧亦都有一啲黃色嘅刻度係睇到嘅。咁呢個睇到啦係 km 啦，就即係 kilometer 啦。咁而呢個 STAT 呢個咧就其實就係呢一個咧英里啦，因為頭先我已經顯示咗英文啦。咁而呢一個咧NAUT 咧
就係呢個海里啦。咁我哋睇翻嗱，咁個 KM 咧，其實就喺呢個正12位嘅過少少啊，即係約莫係01分咁樣啦，佢佔咗喺呢度嘅。咁譬如我哋依家 kilometer 係指住60 kilometer， 咁好多時我哋香港揸車啦，都係用呢一個好多時一般嘅公路啦，都係50 km 至70 km 咁樣啦。咁咧就即係當如果我哋係60公里嘅時速嘅時候咧，其實咧就等於英里。咁呢度咧佢亦都係會指咗出嚟啦。咁35、40，咁35、36、37、37嘅37至到38.5，再過少少，即係可能係37.25啦，約莫咁樣37過少少咁樣。咁而實際上咧啱唔啱咧呢樣嘢？咁我哋用翻呢個手機嘅換算啦。嗱，60個 kilometer 咧就係37.28.2嗱一串，總之就係37.2幾咁樣啦，當37.3啦。咁其實咧，如果睇翻呢度嘅話咧，就真係37過少少，又未到37.5喎。咁其實咧都係相當準確嘅。咁而對應翻呢一個海里咧，亦都係呢一個32點幾嘅海里啦。咁嗱，呢一個標上面呢個刻度咧，就係可以做到一個換算啦。咁最後一個就係一個kg 換算磅嘅一個計算啦。咁小弟嘅體重都幾勁嘅。咁嗱，呢度見到有一個啦，外圈有一個刻度就係呢個90 kg 啊，即係呢個我即係當我係一個90 kg 嘅人啦。咁90 kg， 咁kg 對住呢個90，咁究竟係幾多磅咧？咁其實喺外圈咧，我哋揾下咧，嗱，揾到呢個 lbs 咧就係磅啦。咁其實90 kg 係幾多磅咧？咁嗱，呢度19、20，咁當然唔會19磅啦。90 kg 咧，咁乘翻咧就應該係190幾，差唔多200啦。咁呢度嗱，呢度中間5格啦，當佢2格，即係192、194、196，差唔多198啦，即係差唔多198磅。咁樣咧，我哋又睇下啱唔啱咯。嗱，咁用翻呢一個啦，90 kg 就等於咧呢個198.4，咁即係其實呢一個換算咧都係可信嘅、準確嘅。咁可能佢依家就即係其實應該係198多少少啦。咁但係佢依家係睇落係197咁上下啦。咁其實呢個爭少少啦。咁其實都講過啦 principle 啦，就係可能一啲印刷上面同埋一個即係外圈內圈一個弧度嘅有少少差別咧，可能就唔係100%準確嘅。咁呢啲答案都係一個估算啊。咁以上咧就介紹咗幾種方法。當然啦，作為一個航空計算咧，佢係可以咧用一個譬如用幾多速度去行咗幾耐，約莫可以行咗幾遠，呢啲嘢係計到嘅。咁同埋或者你可能就係調翻轉咁樣啦，係用幾多速度行咗幾遠，需要幾多汽油咧？咁嗱，呢度見到呢啲 gas 嗰啲咧，其實就係一啲換算一啲要用幾多汽油嘅。嗱，呢啲 fuel 嗰啲都係用一個幾多汽油。咁呢啲咧去做一個估算嘅。咁呢啲就可能係一啲機師啊。當你可能冇咗啲電腦幫助嘅時候咧，又唔想用手計咧，咁就用呢一個滑動尺咧去做一個估算啦。咁呢啲亦都係以前啦，我哋冇咁多電腦嘅時候咧，可以用到一個方便我哋做估算同埋一啲對比嘅一啲咁嘅數據啦。咁
雖然依家即係呢啲嘢大家一機在手啦，小數點後5、6個位都可以計到準確到咁樣嘅，咁但係即係唔知幾時有一日呢個可能咧所有電腦會 crash， 你知依家地緣政治隨時黃金係咁升啦，究竟會唔會有一日打仗咧？真係冇人知嘅。咁可能有朝一日咧，我哋都需要一啲咧咁原始嘅一啲輔助工具去幫我哋嘅。咁呢個亦都係當係一個小知識同大家分享下啦。咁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喜歡我嘅影片，不妨點個 like、subscribe 俾啲朋友睇啊。咁今日講到呢度啦，拜拜。